Hello 咁多位 All-in-One 產品咧一直都係我哋嘅頻道裏面咧最多人睇嘅產品欄目嚟㗎。好多觀眾咧甚至乎喺啲唔係 All-in-One 產品嘅片嗰度咧就留言就問，究竟我哋有冇試過部 All-in-One 啊咁樣？其中一部都有數次俾人問過嘅咧，其實我係未試過㗎。嗰部咧就係 NAD M33啊，時機嚟啦，要試啦，要開箱啦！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咧，又係 All-in-One 啊，就係 NAD 嘅 M33，基本上咧就係旗艦嘅 All-in-One 啦。雖然諗住佢出咗一段時間咧，都應該冇乜驚喜啊，但係試落咧又唔係嘅。正式介紹之前，再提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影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咧，記得免費訂閱我哋 FIFA3.com 嘅 YouTube Channel。你嘅讚好、留言同埋訂閱咧，會幫我哋將影片推送俾更加多人睇。旗艦嘅 All-in-One 產品有 App、有解碼、有擴音機，仲有自動升場校正玩，都好多嘢要講啊！事不宜遲，即刻去開箱睇機啦！係一個紙盒嚟嘅，哇 full size 嘅容器，全金屬做，有啲質感，有啲重量啊，靚嘢嚟嘅。4個釘腳釘墊，咦，磁力嘅喎，摸落去凍凍地似菜鋼。哇，2條電線，一條 WiFi 天線。呢支收音咪咧係可以用嚟俾你玩 Direct 嘅自動音場校正。呢個咧係俾你用嚟插支咪嘅 converter 嚟嘅。好啦，我哋睇睇機背啦。哇，你個機背都密麻麻好多嘢啊！咁右邊係 IC 電源閘、fuse 位、開關掣、電壓100至240 volt， universal voltage 嘅 binding post、AB 組 speaker 啦，黑膠唱盤嘅模擬輸入，跟住咧就係 line level 嘅立體聲模擬輸入啦，同埋有一組 RCA 嘅立體聲 analog P out， 有一組立體聲模擬 balance 嘅輸入啊。左邊咧一紮都係數碼嘅輸入嚟㗎啦。咁分別咧就有2組 Toslink 光纖數碼輸入，同埋2組 RCA 嘅 SPDIF 數碼同軸輸入啊。AES-CBO 嘅數碼輸入啊，就有2個 subwoofer out， 跟住有個 HDMI ARC 嘅插頭啊。咁呢個咧係一個輸入嚟嘅，你電視機可以接駁咗落去之後，電視機嘅聲音就可以經由呢部機出聲啦。跟住最後咧就係 LAN port 同埋 USB 插頭。咁呢部 NAD M33 咁多嘢講，但其實最重要咧就係佢嘅擴音模組啦。上一部廠方 Master 旗艦系列嘅 M10V2 咧就係用咗 Hypass Encore 嘅數碼放大模組，細部機已經好好力噶啦。今次 M33 更加係用到 Purify 嘅 Eigentech 嘅放大模組。如果大家唔認識 Purify 呢間公司嘅話咧，好簡單同大家講解下。Purify 咧係由3個人創辦，主力咧就係 Bruno Pusis， 係發明 Philips 嘅 UCD Class D 放大模組，亦都為 Hypass 設計咗 Encore 嘅放大模組。咁佢喺2014年咧就同 Peter Lindorf， 即係數碼 M 嘅發明者，亦都係 Lindorf 嘅創辦人啦，同埋 Lars Risbo， 即係 TED Millennium 嘅設計師，一齊創立 Purify Audio。咁你知佢哋咩料啦？好啦，咁睇睇 spec 啦。功率8音係有200瓦，4音咧係有380瓦。橋接嗰陣時8音係可以上到700瓦添。總諧波失真咧係低於 0.003%，damping factor 咧係大過88，非常之好 damping 啊，標準器材尺寸噶啦，少少重啦。一打開呢部機咧就發覺佢都密密麻，咁重點咧就睇睇佢嘅擴音模組啦，左下角就係嚟自 Purifier 嘅 Eigentech 呢個字咧係德文嚟嘅，係自己擁有時鐘信號咁嘅意思，係擁有 self-oscillating。喺極大頻寬之下，有極多負回輸嘅 D 類放大線路，目的咧就係大幅降低訊噪同埋失真，係可以令到呢一個高效能嘅 Class D 線路擁有可以媲美 Class A 擴音機嘅聲音。呢一部 M33咧，你見到呢一度咁大份，全部都係供電嚟嘅。以 Switching Power Supply 嚟講咧，呢個供電都算係誇張噶啦。咁喺呢度你會見到4700嘅電容咧，咁 total 係有半打啦。咁另外呢一塊板咧就應該係成份機嘅 operation 啦 OS 啊，下邊咧就係音頻處理啦。由於入邊會有大量嘅數碼處理啦，所以喺呢度我哋會見到有 AKM 嘅 AK5778去做模擬轉數碼功能。而解碼器方面咧，廠方係用上2粒，每聲道用1粒，嚟自 Sabrent， 大家好熟悉嘅 ESS ES9028Q2M 嚟到做嘅。成個串流核心部分咧就係用雙核心嘅1 GHz ARM Cortex A9 嘅處理器。
咁行呢個 Linux 嘅作業系統嘅。最後咧，你會見到呢度兩個 expansion port， 咁就係即係將來可以插卡做擴充功能嗰陣時咧，就可以喺呢度插啦。咁當然開後面得噶啦，唔需要睇到呢度嘅。咁你要做嘅咧就係 download 一個叫 Direct Live 嘅 app 啦，咁就係免費嘅。咁理論上就佢即刻已經揾到噶啦，咁篤落去咧，佢就會連接呢部機噶啦，直接。好，搞掂，因為係免費噶嘛，咁所以咧佢只係會喺500 Hz 以下咧先至會同你做修正嘅，咁即係佢就係同你搞最需要搞嘅部分。咁如果你想搞晒全頻500 Hz 以上咧，咁就唔該你買個 license 啦嚇。好，咁我哋就搞掂就 filter export 都係免費先啦。OK。好啦，咁機面啦講下，你應該係揾唔到個開關掣嘅，因為個開關掣咧喺機頂嗰個橢圓形成粒藥丸輕觸式掂住佢一陣咧，佢就開機；掂住佢一陣佢就熄機啊。咁另外就渦輪掣啦，冇乜特別啦。咁另外咧呢一個 mon 其實係一個 touch mon 嚟嘅，所以你掂佢咧就係用到嘅 source 啦，設定。咁呢個設定咧其實就同你用 app 設定咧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即係你去呢度撳又得，你可以 app 度撳又得。咁我哋就揀呢個叫做 BlueOS， 咁啊基本上 NAD 同埋 Bluesun 咧都係用 BlueOS 嘅 app 啦。咁基本上咧就佢已經會直接就揾到呢部機。咁左邊好簡單啦，全部都係啲唔同嘅 input 實體輸入之後就輪到串流嘅輸入啦。咁你見到大量嘅唔同數碼音樂平台啦，包括 Tidal 同埋 Qobuz 都會有嘅。咁亦都係有 KKBox 嘅。據我了解咧，都應該仲係未係一個high res 嘅版本啦嚇。咁我哋最緊要睇睇呢個設置呢個部分啦。咁設置左下角聲音呢一度啦，你點懶都好，你都一定入嚟望一望，係咁以執兩執嘅。咁上面嗰個咧就係你會見到，因為做過 Direct， 咁所以你就會見到有 Direct Live 呢個啦，咁啊可以刪咗佢，亦都可以用翻呢個 Direct。咁跟住咧下面就係音頻控制啦，咁呢個就亦都好緊要喎，就係 Tone Low Balance 喎。咁另外亦都可以俾你玩 2.1 或者 2.2，咁同埋超低音嘅分頻點都喺呢度校嘅。咁啊 Tidal 嗰啲咧就非常之好用嘅，其實一樣係大 cover 完全支援啦。咁你見到啦 MQA， 好啦，咁跟住我哋就睇 Roon 啦。咁 Roon 又係非常之簡單啦，因為佢 Roon ready 晒噶啦，基本上你即刻就見到。就係咧，如果你喺個NAD 嗰度調校個 EQ 咧，咁呢一個 EQ 都會喺翻 Roon 嗰度繼續可以用得翻嘅，亦都係一個好高質素嘅EQ 嘅設置啦。所以你會見到佢係白色星星㗎，係 enhance 咗㗎而家。OK。咁啊，因為佢係一個 all-in-one 產品啦，所以基本上咧，我係冇用任何其他機㗎啦，一部 M33，跟住就駁對 Revivo 嘅Revivo Audio 嘅喇叭，咁就已經係成套系統㗎啦。咁啊，So carelessly there， There's a limit to your care。咁啊，使用上咧，所有嗰啲咩串流啊、功能啊，佢支援嘅唔同嘅串流音樂平台啊，所有嘢都完全做得冇問題噶啦。
但係 M33最強勁嘅地方呢，佢嘅推力係比一部正常嘅合併式擴音機，呢個價位嘅合併式擴音機都要好力，而且聲音係精神三晚同埋飽滿嘅，唔會聽聽下瞓着覺啊嗰啲啦。咁所以用 M33嘅朋友呢，就唔需要話為咗就住個擴音機唔夠力要揀啲某啲喇叭，你用呢一部機，你揀到嘅喇叭嘅選擇就會多好多啦。咁成個音色取向方面呢，其實就同 M10係基本上一樣嘅，咁亦都係中性得嚟呢，係帶啲音樂感嘅。咁操作上亦都相當穩定啦。其實呢部機係完全唔熱咁滯，係得微溫嘅啫。我成日都話一部 All-in-One 呢係總有啲地方係偷輕咗嘅，但係今次呢部 M33呢，你諗到嘅地方佢都幾乎交足功課，基本上係你諗到嘅功能佢都包括在內至真啊。例如好多 All-in-One 就算有黑膠唱頭放大都唔會包埋 MC， 但係今次呢部 M33係有 MC 同埋 MM 嘅唱頭放大，標準 RIAA 嘅 EQ 曲線啊。咁啊講咗咁多優點，講下佢不足嘅地方啦。首先第一件事咧，次次講 NAD 或者係 Bluesound 嘅產品都會講噶啦 ，PCM 佢哋可以做到好高規格，連 MQA 都支援埋，但係唔會支援 DSD 嘅解碼。咁但係咪即係聽唔到 DSD 檔案呢？咁啊唔係嘅。如果你用 Roon 嘅話呢， Roon 係可以用一個相當高質素嘅方法，預先將 DSD 轉化為 PCM 信號，再傳送俾 M33處理。咁如果用 Roon 嘅朋友呢，就唔需要擔心呢樣嘢啦。咁另外呢一部機都係喺內地組裝嘅，咁啊加拿大設計啦。咁如果有啲朋友覺得對原產國有情意結嘅話呢，可能呢個都係一個考慮因素都未定。呢部 NAD 嘅 M33最適合咩人玩呢？咁如果你嘅聆聽房間有少少駐波嘅問題，或者有啲唔平衡嘅問題，需要修正，又或者你中意玩 2.1、2.2 嘅朋友呢，咁呢部機有 Dirac 幫手呢，就可以解決你好大部分嘅問題噶啦。又或者你自己心儀嘅喇叭其實都幾難推、幾衰索嘅話呢，呢部機入邊嘅 Purify Eigentech 嘅擴音模組呢，係可以應付好多大家心目中覺得難推嘅喇叭。又或者你唔中意咁多機散收收，中意用一部有質素嘅 All-in-One 機嘅話呢，咁呢一部亦都好適合你啊！好啦，實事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對呢部機有興趣要去聽下，仲未聽嘅話呢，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呢就有呢個試聽地點同埋賣幾多錢噶啦。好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加拿大 NAD 旗艦嘅 All-in-One 產品 M33啦。咁啊，實事嘅報告呢就嚟到呢一度啦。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隔離嘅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啊。咁嚟緊呢都好快又有呢啲咁樣嘅中價 All-in-One 產品同大家介紹啦。密切留意啦，係下次再見啦，拜拜。